今日係4月21號，2025年喺我個牡丹樹開咗幾個花冧啊，幾大個。呢度唔知一個星期後會唔會開花呢？好多個花冧嗰度，呢度又有添。呢度呢兩個就已經紅色嘅。呢度都有一個花冧嘅，見到呢度都有喎，睇唔到添，喺裏邊遮住咗。咁隔離咧就啱啱擺咗落去啦。之前買咗返嚟2-3個月㗎啦。呢個盆栽係一個大盆栽，擺咗喺室內。咁而家春天啦，見天氣好啦，將佢種埋落個地嗰度。隔離就係牡丹，呢個就係山茶花，不過係未有花冧。佢而家咧只係爆緊嗰啲芽，係嗰啲葉嚟嘅，生長緊。